你就彈得犀利喎，講俾你聽喎你就彈得犀利啲嘅喎。咁由下邊影上嚟，咁咪啲煙啊，咁咪睇得到咯。由下邊影上去，咁佢睇得到啲煙嘅。等埋一陣我。
靚嘅都唔夠你咁靚嘅真係。未收啊，大佬。唉。幾時㗎？一收工啊。嚇？加餸啊！叉燒燒鵝上張8碗2樣。緊要啊嘛呢度。梗啦，我請你啦，哎呀！啊，靚姐，大個就冇啦，因為你咁鬼靚，我先俾你啫。燒鵝上張怎麼啦？燒排乾叉燒斬100蚊俾我，排乾叉燒2樣。咩茄靚姐？